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評斯波仔講馬。今日為大家介紹下星期三夜賽啊，跑9場夜晚，採用 C 賽道啦。今次我搞第8場3班千二米俾大家。開講之前啦，咁我講翻條賽道先啦。好多人成日都問呢樣嘢，咁呢條 C 跑道我點睇咧？波仔，放頭唔得嘅，我覺得翻到嚟咧捱到最多3344嘅，除非你話超班啦隻馬。我覺得呢條賽道啦，咁啊參照翻。有得追嘅，咁大概咧，我諗手指喺6至9位啦，大部分頭馬都係喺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可以睇翻啦，盡量揀翻啲後勁好少少嘅馬啦，前面啲場次，因為我揀嗰場係到第8場噶啦。好，逐隻為大家介紹下先啦。中意嘅朋友可以掃一掃 QR code 自己加入群組啊。今次有啲我之前揀過嘅馬出嚟啊，逐隻為大家揀。進跑得霍雲星廖康銘，呢日進跑得啦，3班一出即勝，跑咗42倍，上咗2班之後冇乜建樹噶啦，試過一次上名啦，落翻3班都跑翻蔡明先係上名嘅。上次之前退出啦，跑1400米隻雙腳腫脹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其實冇嘢嘅，好跑去操練啦，咁其實都有跳有剩嘅隻馬，好快可以度翻步啦。咁都有試閘嘅，OK 啦，不過不失。班底你問我係咪真係喺存在咧？呢個進跑得？我覺得佢有幾腳嘅，因為今次呢條跑道咧，其實係啱追啊嘛。你問我呢隻，我預佢咧3344啊最多。4連環4重倉嘅朋友係包埋贏啊，位置 Q 即係頭3甲啦，即係叫做精選3隻，我就未必預佢啦，因為始終都唞得耐啊。可能唔知要移翻1-2次身先啦。87係冇跑嘅，其實呢隻馬。好，開心指數，布文文加良，阿潘頓唔要，布文執咗。今次過嚟沙田執埋個12檔，沙田轉過嚟跑馬地。前速有嘅，跟前跑法啦，佢都係呢個就神操冇乜特別噶啦，拍貨閃電小子咧時間幾靚嘅，隻馬就準備好啦，其實原本係上嚟搏殺，無奈執咗個12檔，跑法就要上前，我諗你開頭咧會嘥咗啲力埋嚟嘅，我斷估呢隻開心指數，極其量我都係判佢3344，4連環4重出可以包埋嘅呢隻馬，但係你要睇翻呢一組同組啊，前速嘅對手比較多，如果你12檔果斷上嚟嘅話咧，會唔會3搭咧？冇人知，咁我估佢好大機會攝唔到，或者要掟咗落去後邊嘅呢隻，跟唔到前翻到嚟爆咧就唔近嚟爆啊呢隻，咁你都要相信阿潘頓揀買嘅，咁幫隻踏雪尋梅揀開啊嘛，呢隻開心指數啊，我都係睇佢3344。好，一選第一隻川河洞區中翼禮尤達榮呢隻係我一選啦，唔係到 WinPay 下邊啊喺。咁點解今次我揀呢隻咧波仔？咁執咗個內檔啦。其實今季贏馬咧就都係靠阿周俊樂，又係執咗個二檔。希望佢今次可以同嗰次嘅發揮咧差唔多，守喺4至5位啦，入直路轉彎抽到出嚟望空咧係有啲計嘅。我覺得呢隻仲要係啱追。贏馬嗰次都係跑 C 跑道啦。咁前一次都係用阿鍾奕禮啦。輸5個零馬位。上次用布文咧其實都有幾腳噶啦。都有幾腳嘅呢隻，咁其實呢隻川河洞區啊，之前咧跑得曳嗰次咧，其實可以睇翻個賽後報告，其實係冇乜特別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話隻馬傷咗啊、成啊，咁樣嘅呢隻川河洞區。咁今次喺內檔用翻阿鍾奕禮，你話個磅數其實應該消化得差唔多，其實佢都輸得唔遠嘅，再前一次都係輸4個零馬位。布文都係輸2個零馬位，收喺包尾。今次希望佢坐到喺黃金波斯位啦，我覺得係啊，後極都係5、6位嘅啫，執咗個二檔。所以今次配合埋呢條跑道有得追咧，我覺得呢隻川河洞區係我嘅一選。好，踏雪尋梅講緊咩重飛嘅馬啦？潘頓偉達記得嘅朋友啦，我都有介紹過呢隻馬，我哋賭過希威森嘅，10幾倍，佢都埋到 Q 嘅，但係結果原來隻馬嘅跑法最好啦，呢個跑馬地，沙田唔知點解阿偉達過咗去啦，跑到第5嗰次都咩重飛，近呢2次贏得好出色噶啦，一放到底喺3月4號啦，咁將採用 C 跑道嘅，全日得佢一隻走得甩。即係證明佢係班底係喺度啦。咁但係呢隻馬咧唔喺我3選之內啊。呢隻馬我判佢3344，點解咧？C 跑道你上次4班係走得甩嘅，咁你話你個時間好快咩？我啊覺得唔係話好靚咯。係啊，C 跑道其實真係唔利放噶嘛。今次你用潘頓，合作上名率係高嘅。講真，同阿偉達58%，勝出率17%添咧，踏雪尋梅，即係以潘頓同阿偉達嘅合作嚟計係唔錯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太多因素啦。第一。同你上前同你拼前速嘅馬可能會比較多啦，甚至後邊有隻新馬，高小威勁唔知會搶我執咗11檔，布文嗰隻又會上嚟啦。
咁其實會有前速嘅馬，保利嗰隻唔知又會唔會改變跑法喎？咁啊好多馬有機會同你搶，可能會拉得好快都唔出奇嘅。咁同埋我都係主判呢條跑道係追，我唔覺得踏雪尋梅喺三班仲可以超，你喺四班超嘅。上到嚟三班，你仲要喺個不利跑道超班，即係你只買二班，咁我睇唔到呢隻踏雪尋日二班。另外一個問題，韋達係冇三字馬啦，咁韋達而家最高分都係隻韋金柱啊，成個倉。咁呢隻踏雪尋梅，我話判佢三三四四，今次我唔要。但係你話喂唔係喎，波仔，我不嬲買呢隻贏開錢嘅喎，之前你講完之後我又跟開，咁你咪跟埋佢咯。但係呢場我就唔搏佢啦，仲要咩咁重嘅飛？係啊，上場我都仲叫大家去同佢搏 Q 啊成啊，但係今場上到嚟三班，我就唔建議嘅。好，下一隻高士威勁班得啦，姚本輝0%啊勝出嚟呢隻新馬跑下先啦，我覺得輸4個零馬位1000米，真情1200。咁呢隻高士威勁咧，我想講多少少咧，其實反而係咩咧？呢隻馬咧喺外地咧係跑遠地，試泥集咧都唔差嘅呢隻高士威勁，反而佢轉去泥地啦，或者嗰日個天氣咧係有啲落雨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留意下嘅呢隻高士威勁。係啊，但係唔係今場啊，同埋今次啊排位睇重啊負咗23啦，咁啊擺低先呢隻。好，東來欣賞呢隻馬，我直頭判佢445添。如果買4連環四龍彩，可能只應第四啦。我覺得中心鐵馬嚟嘅。講真，其實呢隻馬今季又真係其實不得了，由開季9月跑到而家，全部有獎金名次，係一次跑第六嘅啫。咁其實佢守嘅位，上次衝落嚟已經好啊，今次執過5檔，咁啊上次9檔埋到嚟，翻到嚟都係咁多，俾後邊啲馬冚過，俾咩咩個怪，咁啊用唔用多咗啊？咁啊大家都係跑咁多次，但係我覺得三班佢有啲力啊不逮咯，最靚嗰次執咗個黃金一檔衝上嚟，咁就俾佢乘數表劏咗，咁其實佢咧。遠勁係都仲有嘅，咁但係你話今次東雷恩上手喺咩位啊？呢個檔位，我覺得都係5至8位左右啦，應該唔會太後嘅，前速佢都夠，始終場地專家啊嘛。咁但係呢次我都揀佢唔到，係啦，東雷恩上，我覺得指定位置可以揀第四咯呢隻馬，或者4連環包埋啦，咁啊唔係射程。好，下一隻智勝一籌蔡明紹蘇偉賢，咁啊贏馬方啦，蔡明紹好多人整佢啊，上網都唔知幾多場冇嘅，百鳩幾場呢個。咁啊，跑咗兩場1000米，真情過嚟跑馬地1200。之前喺外地咧，咁就贏過一場3歲以上一班啦，但係昆士蘭麻麻地呢啲水準。早年上冇乜特別嘅蔡明紹，我跳過去啦。咁啊，冇加大閘，我覺得可以跑下先嘅10檔。咁啊，仲要強手林立，真係好多路程專家喺呢度。好，下一隻又係一隻沙田過嚟嘅香港仔潘明輝羅富全。嗱呢隻香港仔咧，我覺得4連或4重彩嘅朋友咧可以包埋佢嘅。咁但係你話賭 Q，我預佢唔到啦。其實上場隻馬咧好似輸得遠咗咁，其實佢冇退步嘅喎。你睇翻場地啦，咁當然係個場地時間又快咗啦。其實佢都跑1分1秒12，佢夜馬都係跑1分9秒孖1。其實呢隻香港仔都即係盡咗自己本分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尋求出路啦，叫做喺嗰邊輸咗。咁啊潘明輝啊，再幫佢試咗個大閘。不過不失啦，我覺得又唔係好勁嘅呢隻香港仔。咁啊，今次孭翻119，繼續喺三班度跑，輕咗2磅嘅比上次。過到嚟又係路程專家比較多咯，我覺得極其量我媽係3344，不過執咗個靚檔，上名率都真係比較機會比較大嘅呢隻。射程唔到呢隻，因為我揀咗川河洞區，我中意啲路程專家追馬今場。好，下一隻合夥飛馳楊明倫呂健威擺低先啦，我覺得呢隻可以。咁啊，跑過1000米4班，俾佢偷到場啦。之前贏沙田1200嘅，不過近仗都輸得比較遠少少噶啦。咁啊，上次有少少碰撞咯，可以睇翻啲賽後報告。執咗個8檔，唔係咁睇好啊呢隻。好，團結巴打黃寶利貴福特，咁啊冇乜合作，合作過一隻，上次0-0啦。咁啊同阿貴福特合作，同阿貴福特合作黃寶利。團結巴打嗱呢隻有機會改變跑法啦，唔知會唔會上去啊？雖然距離雲密好遠，咁可能咧睇翻佢頭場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可能隻馬真係可能跑1000米好啲，有機會唔知。咁啊唔知係部署落班定咩啦？咁啊揾阿黃寶利都係想減啲磅嘅啫。你揾阿黃寶利後上，我諗有啲扎扎地，可能你執咗一檔，會唔會走去肥咧？同隻踏雪尋梅攣下咧？咁啊可能佢唯一改變跑法貼住條欄，咁啊寶利可能仲穩陣，但係我都係唔要嘅呢隻。呢隻係影響大局嘅馬，但係贏睇佢唔到，咁睇下佢點跑啦。好，太太精神，田泰安賽漢呢隻我二選，我推介呢隻 Win Pay 嘅。太太精神田泰安，今次換阿田泰安上去啦，咁啊因為有啲停賽騎師啦，咁啊益咗阿田雞啦叫。咁啊田雞之前騎過一次啦，1800米，
其實呢隻馬咧係千二千四叫做贏馬啦，咁可能財神先見佢，喂千四都近喎，初出1650又上名，再真情，點知唔得，翻嚟從頭嚟過，咁其實睇翻佢近六仗啦，跑1200米全部獎金名次噶啦，一次埋 Q245，其實佢斯蘭啦喺之前跑過一次嘅，咁又喺1月28日，好似跑第五，其實輸得唔遠噶，8至9位，咁我就判斷啲頭馬啦，頭先我講過條跑到嚟追。黑九檔田泰安點發揮啦？呢隻馬，我覺得如果你守到喺7至9位咧，呢隻馬絕對係有機會打開咗一衝而過嘅。條跑道係離聚。咁田雞近排贏翻馬手風順啲啦，不過跑馬地啊，田雞上次贏馬去到數到2月11噶啦，上名率 OK 嘅29，咁勝出率都有11同阿蔡。所以呢隻太太精神啦，我諗佢相信都有啲賠率啦，我會推介呢太太精神 Win Play 田泰安蔡一漢啦。好，三選，鐵三角都有啲賠率啦，因為潘頓孭盡飛，第三選一定係喵喵怪啦，巴道無偉傑，今次執埋4檔，上次都衝贏嘅東萊欣上，近呢4次全部上名嘅，4班上嚟3班仔即係叫做都仲有喺3班，有機會見樹嘅呢隻馬都，7檔6檔，哇個編排咧再俾佢近啲，希望呢隻咁嘅喵喵怪啦，今次睇下會唔會守嗰個海域再靚少少嘅位，咁其實。可能4至6位係生位啦，打開嚟衝，都有得追下，因為佢始終唔係放頭跟前。操練上冇乜特別啦，臨尾跑一檔逍遙騎士巴道都騎開嘅啦，OK 嘅。咁呢隻馬仲要輕磅巴道，巴道啱啱過咗去啦，叫識贏馬啦，都繼續起咗個孖300V。好，今日我大家介紹嘅馬就係咁多啦。重複一次，我今次中意嘅咧就係3號川河同區11號太太精神 Win Pair 呢隻同埋12號嘅喵喵怪。多謝咁多嘅支持。